歡迎大家又嚟睇下呢個肥 band 有嘢針嘅 channel 或者 episode 啦。嗱，咁集咧就少少唔同嘅，因為咧我就唔係自己一個講啦，咁啊請埋我嘅朋友啊 TY， 咁啊 TY 亦都係我以前嘅大學朋友之一啦。咁就點解會出現呢？因為其實 TY 咧就本身係有嚟過澳洲度做 working holiday 嘅。咁但係佢做乜嘢呢？嗱，佢係我大學同學，即係話佢亦都係一個護士啦，咁即係香港嘅註冊護士啦。咁但係呢，佢嚟澳洲呢，只係嚟咗5個月鬆啲左右。咁點解又唔嘣一聲又拜拜咗呢？咁啊，不如你自己講解下發生咩事啦。係嗰陣時，喺澳洲住咗半年就逃跑咗啦。因為嗰陣時其實嚟澳洲 working holiday 主要就想嚟 holiday 啦，咁就嚟 working 嗰邊咧就想體驗下澳洲嘅 aged care 嘅生活到底係點嘅，因為我自己幻想啦，幻想中澳洲嘅老人院係好大啦，跟住個花園好大啦，袋鼠跳嚟跳去嘅，係啊，跟住有樹熊派喺廚房咁樣，係即係可能啲老人家可以煮嘢食啊，有冇咁嘅幻想啊？我從來都冇幻想過老人家，我幻想第二啲嘢啫。我接唔到，跟住就即係可能會有啲其他活動啊，即係我唔知啊，可能覺得澳洲會可以打下 golf 啊，即係啲老人家可以坐住輪椅咁樣。係啦，嗰啲草地滾球啊，嗰啲係嗰啲咩？香港曾經有個嗰啲棍呢個卜嗰啲係咩？我都唔記得係咩。即係有好多嘢都可以，即係總之係好 free、好有活力嘅 aging。Young aging，同埋我會覺得佢哋嘅生活係多姿多彩嘅 ，quality of life 好高。係啦，而唔係好似香港咁，你一聽到話送個老人家去老人院，哇！你簡直係大逆不道啊！係5億子，係啦，送老母養你咁耐，而家聽我老人院係啊，好多呢啲鬧交嘅。係啦，咁即係香港嘅老人院都普遍都知道個環境唔係太好啦，人手又唔係足夠啦，空間又唔夠咁樣。但係你香港有冇做過老人院？冇啊，我都係幻想出嚟嘅啫。即係睇新聞睇翻嚟，即係天台沖涼咁樣。係，同埋即係經過啲公屋裝下入去。所以你嗰時就純粹係即係覺得澳洲嘅 aged care facility 好好，所以就衝過嚟啦。都可以咁講。劈炮，即係其實由頭到尾係冇諗過移民嘅。冇諗過。冇諗過移民。OK，咁所以就好有憧憬，就辭職劈炮，跟住買機票飛過嚟。係啦，咁就即係我諗我半年啦，我諗 work 嘅日子夾埋都唔夠1個月咁樣咯。咁呢個亦都係澳洲人嘅生活態度嘅，即係 work-life balance 嘛。呢度其實翻full夠先翻 full time 嘅啫。你係咪 full time？我就係唔係好夠咯，我得 part time 嘅。係咩？係啊，冇錢所以所以唔走 Uber 咯。係。咁所以就咁你過咗嚟就 live 多個 work 啦。係 holiday 咯。咁應該好開心㗎。咁點解又boom一聲5個6個月又翻香港咧？都係一個問題，就係用晒啲錢啦。即係唔夠錢去生存。係啊，人工太低。因為嗰時咧住喺 Sydney 啊，勁貴啦啲租，跟住咁我又翻得唔多。其實我唔係想翻咁少嘅，只不過因為我嗰時係 casual 嚟嘅啦，同埋咧仲有一個問題就係我懶啊嚟之前，因為其實我本身喺香港係護士咧，我考過英文試就可以嚟澳洲做護士㗎啦。咁但係我冇考啦，當然因為我冇住啊嘛。咁跟住我就嚟到澳洲咧，咁我一心咧係諗住我係護士嚟嘅喎，咁即係我做一個短期嘅，咁可能佢都會請我咧咁樣啦。點知係冇人請我嘅，咁所以我就冇牌，點請你大佬？我諗住我都係做一陣啫，所以唔使有牌啩。anyways， 咁我香港有牌嘛，咁跟住即係 anyways 啦，咁跟住咧就去到 aged care 嗰度，咁有一間好好嘅，佢就請我做 AIN。係。難唔難請咧？因為嗰時呢度 AIN 其實係要 train 噶嘛，要讀一個6個月唔知 level 1定 2嘅。係，因為咧我嗰間 aged care 咧咁啱佢有請 student nurse 嘅。Ruson，叫 student nurse 係。咁跟住佢就其實我 apply 咗好多間，得呢一間請。得呢間請。所以咁我覺得係難嘅。間位透露，其實嗰時 apply 咗幾多間先有一間福利？我諗啊。
可能都有20間、10間、10零間咁樣咯。多唔多？算唔算多？點知啊？演員即請係咯，咁係咯，我就係覺得好 frustrated 咯，即係香港你唔使咁。係咁嗰時，我諗你嚟嘅時候都係缺人嘅時期嚟嘅。而家應該更加揾唔到咯。而家好啦，真係好難。But anyway 呢個後話。係啦，咁我就去咗一間 aged care 嗰度做 AIN 咁樣。咁就去即係體驗到佢哋 aged care 嘅生活係點樣啦。啲老人家佢真係一個月咧都有晒 schedule 嘅。咁佢今日有咩活動，聽日有咩活動，佢又插花啦，玩下 domino 啦，跟住佢哋會咧喺個廳嗰度咧播啲懷舊嘅音樂，佢哋自己喺度跳舞啊，跟住玩下掃毒啊，填色啊，仲有咩咧？就玩嗰啲 trivia 問答遊戲，電視澳洲電視冇嘢睇就嗰啲100萬嘅朋友，係啊嗰啲遊戲咁樣咯。咁我就即係比我想象中係，我覺得幾有趣咯。即係同埋我覺得同香港係應該會幾唔同。香港嗱咁坦白說，我冇喺香港做 aged care 啦，我冇喺呢度做 aged care 啦。咁但係因為我而家嘅工作性質係做 community 啊嘛，咁所以我好多時都有機會去到一啲 aged care facility 或者 independent living unit 嗰度，咁見到啲係好靚嘅，有 theatre 啦、hydrotherapy 啊、泳池啊，跟住佢有自己屋仔啊咁樣。咁但係我又冇做過香港嘅 aged care，所以我又我唔覺得香港嘅老人院有 hydrotherapy。但係以前喺香港讀書咧，係有經歷過一啲私營院位院舍同埋公營院舍嘅分別啦。咁見到的，而且香港嘅老人院係參差嘅，我唔敢話差啦，或者資源唔夠咯，地方又唔夠。係啦，同埋我只可以話係一個好有限嘅價錢，好有限嘅 budget 要做好多嘅嘢，或者佢老實可能想做，又或者佢想做好多嘅嘢咁樣啦嚇，咁所以就。搞到我唔知講咩添。咁所以就你喺澳洲經歷咗個院舍 aging facility， 跟住就覺得都收夠。即係我會覺得嗰陣時即係最主要嘅原因係因為我冇晒錢啦，咁所以我就翻咗香港。咁跟住我就其實我都冇諗住移民嘅，因為我會覺得我想試下到底外國嗰啲模式喺香港係適唔適用呢？即係雖然香港個地方細啲，其實嗰個可能性係咪都仲有空間可以發展呢？咁樣咁所以我就呢一刻，如果要你即刻答有定冇？我覺得有㗎。有私營院舍定係公營院舍？我覺得兩樣都應該有，即係只不過即係我自己覺得啦，香港嘅資源嘅分配嘅問題咯，即係佢有啲位係可以撥去，即係譬如可能安老服務啊嗰啲多啲嘅咁樣咯。我覺得我臨走嘅時候咧，好 emphasize 先居家安老，居家安老其實你覺得而家喺香港做 aging 嘅規劃如何呢？做唔做到一啲居家安老？所謂居家安老呢？其實居家安老呢，政府係好想推行嘅，不過始終香港人其實即係真係有研究統計過，香港呢絕大部分嘅人都係死喺醫院嘅，咁就居家嗰個比例係好細嘅啫。咁當然你話居家安老都未必等於我要死喺屋企嘅，咁但係即係香港人邊個可以24小時睇住個老人家？即係嗰個照顧上嘅問題嘅，即係佢居家安老係需要好多配套去 support 咯，即係好似你哋而家你份工咁樣，你真係上門去做一啲 care 咁樣，咁但係香港到底個人手上 support 得到我去即係分配咁多上門嘅一啲護理服務呢？咁呢個係即係都係一個難題咯。咁同埋之前都同你傾過偈，都你提及過 palliative 嘅 pathway 啦，你好 impress 喺澳洲嘅 palliative 嘅其實係咪應該叫善終服務？咁我自己個人嚟講咧，我嚟咗澳洲都係好深刻體會到澳洲嘅 palliative 咧真係唔同嘅。我諗喺香港咧係會好 emphasize 嘅係淨係做一啲 symptomatic 嘅 control，但係就
同喺澳洲體驗嘅嘢就好唔同。咁你咧，你又覺得你喺過去嘅 aged care 嘅體驗，你對 palliative 有一特定嘅體驗啦，你覺得如何咧？我諗你就係覺得香港就係即係佢真係會全部擺晒喺醫院嗰度做最多嘅 treatment 啦。咁但係澳洲嘅環境就即係佢哋嘅 culture 有少少唔同咯。咁我自己嘅體驗咧就係我去到澳洲嘅 aged care 翻工嗰短1個月啦，咁我就遇見到一個 patient，即係一個院友啦嘅離世。咁佢其實已經100歲嘅呢個婆婆。咁我嘅概念就係你喺香港，佢有咩唔舒服，佢嗰陣時好似係即係個人又好昏迷不醒啊咁樣嗰種啦。咁喺香港嘅 context 我就會覺得一定係送去醫院。咁喺醫院裏面咧就救佢個零星期。咁樣直至到佢頂唔順，可能佢就會過身喺醫院嗰度咁樣。即係磨到佢 pass 咗先，全力搶救啦。咁有啲人都可以，即係有啲人都會即係DNR，即係唔搶救嘅咁樣。但係佢都係會送去醫院，即係佢唔會俾佢即係睇住佢喺院舍嗰度過身嘅。咁但係澳洲咧，就係我遇見到有一 team 應該係 palliative team 定係可能 community 出去做 palliative 嘅。係啦，咁係上門喺院舍個上門嗰度幫佢落一啲舒緩嘅藥物啦，咁就令到嗰個婆婆咧係可以喺個院舍嗰度過身。其實佢喺個院舍嗰度住咗好多年㗎啦，咁我就會覺得其實個院舍比起佢屋企，其實根本就係屋企，即係佢嗰啲護理人員啊，嗰啲全部都係睇住佢大啦，睇住佢100歲咁樣嘅。咁即係前嗰排又同佢開生日 party 啊嗰啲，即係我覺得呢個係真係一個屋企嘅環境。而真係好多人未必可以喺到自己真正嘅屋企有咁樣嘅 support 喎，即係譬如我啲仔女要識得幫我換片，我先至可以喺屋企嗰度即係過我之後嘅生活啫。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原來可以有咁樣嘅選擇㗎喎。咁其實香港而家都慢慢去即係實行緊呢個嘅院舍離世嘅呢個係新嘅，係啦，係新嘅，啱啱。政府先通過咗嘅，咁但係當然好硬件軟件上都需要一啲嘅配合啦，即係人手上啊，或者係症狀處理上啊咁樣，咁即係都希望香港可以即係發展得更好咯，喺即係安老方面。咁你翻咗香港都即時加入翻 palliative 嘅行業啦，咁即係或者院舍專去做 palliative。我就係咯揾工咯，咁所以我而家就喺一個私人嘅 private 嘅 hospice 嗰度做緊護士嘅。咁你覺得你翻咗香港都差唔多年幾2年啦，有冇帶到你喺澳洲體驗嘅嘢翻去咧？都有。有冇機會俾你發揮翻出嚟？都有嘅。咁就即係我而家即係雖然我哋嗰度係 palliative 啦，咁但係可能有啲院友入院嘅時候咧，佢情況都未必太差嘅。咁我都盡量希望可以好似澳洲咁，令到佢哋嘅生活係可以有多啲嘅色彩。係啦，即係可能有多啲即係 final stage 嘅都可以。係啦。living the best life as 係咯。係啦，冇錯。因為我喺醫院。主要之前都係醫院啦，咁我嚟到 Alfred 都係醫院啦。咁我喺醫院見識到嘅 palliative 都幾唔同，因為我哋澳洲又有4個 stage 噶嘛，Ghost of Care A 就全力搶救，Ghost of Care B 就會係講緊可能淨係唔做 CPR 咁樣啦。咁 Ghost of Care C 咧就可能好 selectively 咁樣再有啲咩唔去，好似係 not for ICU admission 咁樣啦。咁但係去到 Ghost of Care D 咧就即係等同於 palliative。咁一去到 D 咧，就會有 palliative team 落嚟 consult 佢屋企人。咁同埋咧，我亦都體驗到就係呢度嘅 approach 咧好唔同啊！即係我以前喺香港，即係小弟有限知識啦。咁但係見親嘅 palliative team 嚟都係做一啲可能用 morphine 啊，減慢佢 RR 啊，準備好一啲 breakthrough 嘅藥物。你覺得佢痛有 facial expression 話俾你聽痛，佢就俾藥。但我呢一度見到嘅 palliative 咧，可能係見到有個 patient，佢好似唔係好唞氣，RR 有啲慢，跟住可能 SpO2 又marginal 咁樣，
咁之後咧，咁屋企好緊張啦。咁因為我哋批咗個 palliative team 嚟，咁佢嚟到咧唔係用任何嘅藥物或者整醒佢，佢咧有把手動嘅小風扇，咩咧吹啲微風落佢塊面度。咁我有其實我呆咗下，需要你做咩？邊個負責搞？嗰刻就佢示範俾佢屋企人聽啦，嗰個 page 就咁樣啦。我唔係話 no offensive 啦嚇，唔係你搞嘅。唔係我睇咯，我唔識啊嘛，我做咗2個禮拜左右。跟住我就問個 palliative nurse 話：其實呢個 little fan 係 for what purpose 咧？因為佢就同我話，原來佢就係模仿緊你喺大自然有微風吹落你塊面嘅時候，跟住你就會深呼吸，哇！呢個新鮮大自然嘅空氣嗰個感覺，然之後導致即係令到佢覺得舒服，從而吸一啖新鮮嘅空氣，即係吸啖氣咯。咁我係好 impress 嗰下，因為哇，原來呢個諗嘢係真係 think outside the box，即係推翻我以前好死板諗嗰種 palliative 就係用藥物減痛，佢唞氣快就減慢佢，即係好。其實呢個係香港都有用嘅，香港仲用電風扇添嘅，係高級啲唔使搞，用嗰啲座台巴。即係只係證明我小弟，因為我諗我哋以前都喺Q 醫院咯，即係Q醫院始終 palliative 環境差嘅醫院。我就話好啦，係話好啦咁樣。咁但係始終即係同埋我哋即係遇到嘅 case，即係其實 palliative 佢都會收翻自己個 ward 嗰度。咁所以我哋喺 general 遇到嘅 case 其實都係已經比較即係可能我哋冇咁熟咯 palliative 嗰啲嘢。咁我就而家去咗 hospital 嗰度做，我都係㗎，我都俾呢個電風扇驚訝過。即係你我哋平時佢話睇唔到氣，我哋點都係夾下佢 SpO2，扭大啲 O2，佢俾把風扇。即係以前阿 Q 個 concept 一定係你冇咩咪俾咩咯，佢快咪減慢咯，佢慢咪加快咯，係扭。不過始終可能我個 mindset 都係仲非常之阿 Q set 啦，但係我亦都想話，因為我而家做緊community setting 啊嘛，我哋間唔中係會有 palliative patient 嘅。咁我諗就係做緊你所講嘅在家離世，在院舍離世，就係我哋會抽定啲 PRN 嘅breakthrough morphine 俾佢，口服嘅。唔係，我哋會打埋個10Q butterfly 俾佢。咁咧就由屋企人去決定，你覺得佢點樣，而佢哋決定幾時去俾個 PRN 嘅 morphine 佢，或者 midas 佢。咁我當時係有少少驚訝嘅，因為我一路以嚟 morphine 我哋數到好緊張，因為我唔熟 palliative 啊嘛，以前啲 morphine 睇得好緊噶嘛。應該嘅。咁但係嚟到呢度，尤其是呢個 community setting 就發覺，喂，又係另一個 approach， 甚至乎我見過一啲係嗰個midazolam 同 morphine 嗰個 pump 咧，以前我哋喺醫院咪用機落噶嘛。佢呢度咧係一個好特別嘅就係。佢有個 balloon pump， 一個真係一個氣球物體嚟嘅。我哋擠好晒 pharmacy prepare 好晒啲藥，然之後咧就封死咗噶啦，唔喐噶啦。跟住咧佢就會有條喉駁落個 butterfly 度，10Q tennis butterfly 啦。然之後咧佢就有一塊正方形嘅 thermal regulator。係啦，總之你一個 regulator 啦，個 regulator 我哋再用 take 嘅人黐喺佢身體上面。咁就用佢身體嘅餘溫、身體嘅體溫，如果佢 detect 到唔知36度以上咧，佢就會俾嗰個 balloon pump 慢慢 infuse 落佢身體度。好勁喎！係啊，呢個我係第一次，但係我嗰時要個 palliative nurse phone consultation 教我點用。咁佢就冇而佢真係 pass 㗎咯喎。唔係佢畫死咗 set 死咗嘅，好似真係唔記得 ray 但畫只係得一個 ray 嘅啫，即係0點幾咁樣，等緊一個 ray 嘅啫。但係如果佢真係 pass away 咗死咗 body 凍咗咧，佢就唔再自動停，就自動停啦。咁但係即係佢都係咯，咁佢都限制咗佢個秒數嘅。屋企人唔會可以咁樣喐唔到嘅，因為佢係靠有體溫嗰個 regulator 就會 function， 一 function 就嗰個 balloon 嘅熱力，即係嗰個彈性就慢慢收縮嗰個 balloon，跟住咪俾啲 mm 嘅樣咯，即係咪打什麼 morphine？係好勁喎！我哋香港用就係普通嗰啲 syringe pump 咁樣。但係如果在院舍 syringe pump 迷你版咁都要用電。即係佢用電芯，
咁就一個盒仔。係啦，即係鎖住嗰啲咧。係啦，有個鎖匙鎖住咁樣咯。咁就即係叫做 portable 啲咯，即係佢可以孭住個手袋行嚟行去咁。我哋好似都會，定係唔會咧？我都唔記得咗，我哋會唔會俾嗰種 syringe pump？好似真係唔會。俾一俾就係俾咗頭先所講。係咯，呢個真係好似係Baru 百靈牌出，我睇下可唔可以。你陣 Google 下先。睇下有冇。不過係 pharmacy pre。係咯，仲唔使自己。定係你自己溝㗎？因為我哋好少會有呢啲嘅 case 做，但係嗰次同埋嗰次真係喺屋企 pass 嘅。咁我反客為主先。咁你嘅角色咧，即係佢真係，譬如你嘅 case pass away 啦，咁你嘅角色係嗱，如果呢一度喺屋企 pass away 嘅話咧，其實佢哋一早已經傾好晒一啲 funeral service，就係如果佢真係 pass away 咧，就 daytime 打俾佢哋。咁其實好似24嘅，其實佢哋，總之有一打俾佢哋咧 funeral party 就會過嚟，就 pick up 個 body，就送去佢哋自己 funeral service 嘅 morgue 度，再籌備佢哋嘅 funeral service。咁但係我哋角色一收到 call 咧，我哋都會要過去做 last office 嘅，半夜3更都要。咁我哋有 daytime running after hour，即係總之翻工時間啦。如果唔係咧，就直接 funeral service 過嚟去處理個 body。但我哋咧，因為我哋仲要收翻啲 syringe pump 啊，要掹翻啲butterfly 啊，或者可能如果本身有啲喉，我哋都要掹走佢。咁我哋嘅角色就係咁樣咯。咁醫生咧，即係 death cert 嗰啲係 death cert，以我認知好似都係我哋自己 team 醫生去簽翻，但係唔係即時簽。應該係唔係好，呢個真係唔係好 sure。應該係可以後喎。不過應該同香港做法都有段距離。香港我記得好似係要有個醫生 regularly 恆常去 review 2個星期，佢仲係咪 fit 嗰個 criteria 先再做，入唔入到 palliative？佢應該係話佢臨真係 pass away 之前，佢要有醫生2個星期內見過佢，先可以幫佢簽一個 death cert。如果冇咧，冇就要送去醫院或者 call 999消防處救護員嚟。係啦，如果有錯嘅話，請指正。咁消防處救護員好似有某幾個 criteria 先至真正可以簽個死亡證。你明顯死亡啊、屍斑啊、身首異處啊。係啊，但係佢都唔可以直接，佢都唔可以直接去到 funeral 嗰度咯。咁即係如果你真係 prepare for，係，如果佢真係 prepare for home death 嘅話，其實即係坊間啦，即係 private 啦，或者 HA 其實都有 service 係去處理呢啲 home death case 嘅。咁就好似你哋咁樣咯，佢恆常有醫生護士上門睇個 patient。咁如果佢真係有症狀嘅話，咁就開藥啦。咁但係以我所知咧，我自己機構啦，而家暫時做緊咧，喺屋企咧就唔會開10Q 嘅藥嘅。喺屋企唔開10Q藥。狗仔唔開10Q，即係唔會有 syringe pump。係啦，屋企唔會嘅，因為即係嗰個即係始終都係啲危險藥物啊，同埋佢個症狀控制都會即係比較麻煩咯，需要佢定期 review 下啲藥咁樣。但係你覺得有冇可以做到？其實10Q喺屋企做到咧？即係講真嗱，我哋覺得危險藥物係我哋一路認知俾人定性咗嗰個危險藥物，係你 morphine 一拋會死，係。但係有冇真係咁危險，唔可以俾佢哋自己屋企人去？我諗係啲即係症狀控制上咯，即係而家我自己機構，即係我都唔係真係知道話真係一定冇機構咁樣做嘅，咁即係都唔同機構都有唔同嘅做法啦。咁我自己機構呢，就係如果佢啲症狀真係控制得唔係咁好，需要用到去真係一啲10Q嘅藥物啦，即係 oral 嘅 morphine 嗰啲係可以嘅。咁即係我哋都相對上會覺得係啲症狀比較穩定嘅病人啦。咁如果佢症狀真係控制得冇咁好嘅病人，譬如佢真係氣喘得好緊要、痛得好緊要嘅話呢，其實我哋都會建議佢入住我哋hospice 嘅。咁所以我自己咧，其實就係負責係 inpatient 嗰部分嘅。咁就即係呢個係我會覺得比較即係對於香港嚟講，對於香港嚟講啦，我會覺得係一個比較適合嘅模式咯。即係其實
因為香港其實好多人都要翻工啦，我冇可能24小時有起碼2個人，即係唔好話2個人啦，1個人喺屋企照顧住一個可能就嚟過身嘅病人，你要幫佢轉身、幫佢換片咁樣，即係我覺得呢個喺香港嚟講嘅負擔都比較大，係啊。咁我哋 hospice 嘅角色就係其實我哋 offer 咗佢需要嘅 medical support，咁你屋企人需要做嘅就係陪伴佢，或者係一啲即係心靈上嘅支援。咁我覺得對於屋企人嚟講嗰個負擔係會細啲咯，同埋佢哋壓力會輕啲咯。咁啊，嗱，不如咁啦，我哋今集咧就講住咁多先。咁我哋下一集咧，不如就直情講下你喺香港見到嘅 case， 有冇啲咩係令你特別深刻、特別想，即係你覺得自己做 palliative 係啱啦？我就係食呢行飯，我就係行呢條路。好 OK，咁我哋由古仔留翻下一集再講。好。